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A 進哥啦。咁今日呢，我都仲喺日本啊，呢度係東京，咁就嚟咗我朋友仔間車房，因為呢，我覺得佢呢有啲幾特別嘅車，咁我想試下，咁所以我就千辛萬苦咁樣約咗佢喺度。咁啊見到話我部賽車都泊咗入去，跟住又有啲 NSX，又有部 S1000，咁啊知道呢，呢一個車主呢，一定唔係等閒之輩啊！我哋就入去睇下佢仲有啲咩車先。喂，hello。記住人。hello。hello。咁我身後邊呢位呢，就係 Jackie， hello。咁就係啱啱呢一個車房嘅老闆啦。你呢度係有幫人黐PPF 啊？黐 PPF 跟住包車啦、改色膜啦，跟住之後做 coating 啦，就其實就係呢幾樣嘢為主嘅。我哋因為我上次其實都幫襯咗你啊，不過你嗰陣時唔喺度，我翻去香港。我就係黐咗嗰塊頭防風玻璃嗰個 PPF，咁就見到你都有幾個同事喺度啦。咁啊好正，我覺得你呢個地方。你覺得日本人玩車嗰個文化係咪同你喺加拿大同喺香港爭好遠？完全一樣先啦，首先即係你起碼日本第一樣嘢就係，我覺得玩車文化係勁嘅。咁你唔使講啦，你改裝廠，跟住 even 你譬如 Toyota 佢本身自己做 GR 嘅，佢都有 support racing 賽事嘅。例如你呢部86，哇改晒碳纖頭冚，又有呔鈴避震、死氣喉全部齊晒。其實揸出街會唔會俾差人叔叔即係 pull over 你啊？喺日本咧好得意嘅，咁咧即係大家嘅 concept 就覺得可能我喉太嘈會俾人捉啦。其實喉呢嗱唔好話係我講啊，係即係打爆格仔嚟嘅。咁咧其實日本好少會捉你死氣喉嘈得滯嘅。捉你捉咩咧 ？Aero parts。Canuts。如果你真係風刀呢啲。係啦，風刀如果你出咗個即係出咗個泵把，係啦，你出咗個泵把嘅，佢會捉。咁最易捉係咩咧？尾翼。咁呢塊算唔算啊？呢塊唔算，呢塊原裝㗎嘛。嚇！呢塊喎。呢塊原裝㗎 ，TRD。哦。係啊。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有呢塊嘢添。你係咪揸爆？但係佢嗰個尾翼都係有個 regulation 㗎嘛？咦？哇！依架車好似有啲熟面口喎，呢部路順好似係喺香港過嚟㗎喎。係啊，我 friend 嚟㗎，香港車牌㗎。係嘛？我哋睇下呢部路順隻尾翼先。咁依隻合唔合乎呢個改裝法規咧？其實咧合乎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尾翼長度係個 fender。哦，咁你當然計翻。但係佢呢個 fender 係啦，咁就唔計 over fender 啦。呢個 over fender 都係合法嘅。over fender 都係合法嘅。哦，哇，正喎！咁跟住長度啦，之後就係高度啦。咁你高度，呢個都唔過啦，高唔過車頂啦。係啦，高唔過車頂咧 OK 嘅。我見你呢啲86啲喉都換晒喎。係啊，呢個 Titanium 死氣喉啦，就即係呢86呢車梗係偷輕為主啊，嗰啲啦。咁啊頭段啦，但係隻焦就未裝啦，跟住啱啱寫電腦啦，就攞嚟跑今年8月嘅 Endurance Race 喺日本，就係咁。就係喺富士跑個4小時嘛。如果到時有機會咧，我都會過嚟體驗下嘅，即係希望有機會可以揸到一齊玩啦。就一齊做 teammate 我哋可以。咁講翻呢度啦，咁如果我哋即係要喺香港度運部車過嚟啦，咁其實嗱，即係以我嘅知識咧，其實個運費都唔會話好貴嘅啫，因為我哋日本成日都有貴，係啊，即係成日都會嚟香港啊嘛啲貴。咁反而我係想知道部車，譬如呢部車嘅改裝都算係幾勁啦，喺香港嚟講，基本上出唔到街啊，兩個路口都已經係俾人踏翻攀㗎啦。但係係咪咁樣？我喺日本揸都冇問題咧。你喺車喺香港出到牌嘅時候，就申請到一個叫 CarNet 嘅嘢啦。咁你 CarNet 嚟到日本咧 ，as it is 咁樣去，因為你唔可以做任何改動㗎嘛喺日本。你出口嘅時候，你嘅車要同你入口嘅時候一模一樣。同樣地，佢見到你係香港車牌嘅，佢都唔 expect 你會做任何改裝啦喺日本。咁所以佢哋都唔特別去捉你咯。咁會唔會嗰啲日本差人見到你香港車牌就哇呢架咩車嚟㗎？咩車牌就會 pull you over，即係好奇啊！我有好幾個朋友，其實我做 CarNet 係因為我想幫朋友即係實現呢個夢想係咪啊？即係好想喺香港揸住部車去捉多賽車場打個卡啊、富士啊，或者去箱根咁樣啊。冇錯。因為我都想啊。咪係咯，咁所以即係我有好多客都係佢哋就係香港運咗架車過嚟啦，我幫佢哋。咁佢哋出牌嘅時候，因為你行街你都係用緊香港車牌㗎嘛。尤其是你喺啲細 town，即係譬如你東京都外
千葉嗰啲啦，係嘛？好似千葉啊、箱根啊嗰啲地方，如果你無啦啦有個香港車牌，佢覺得哇你好奇怪，係咪啦？但係佢有晒文件喺首飾箱咁樣係啦，擺住冇錯冇錯。咁會唔會好煩啊？譬如揸一程車又俾人停3-4次咁樣，如果去啲偏遠地，係有機會。反而喺東京就唔會。係啦，反而係東京就唔會，因為東京見得多。咁我諗佢哋本身都有 protocol，即係話呢間咧就唔好理佢哋啦，係咁㗎啦，咁樣啦。咁係咪去邊度都得㗎？會唔會淨係限死喺我東京？如果我譬如好似我咁樣揸到去大阪咁樣得唔得㗎？冇問題，全日本。全日本，你揸去北海道都得。哦，哇，咁好正喎！譬如好似我咁，我香港有架車，其實我諗過將佢賣咗佢，跟住就可能喺日本我買一部，但係始終香港嗰部揸咁耐有感情，即係唔係啲咩特別車，舊款86賣又唔值錢，但係又花好多心機改，咁啊變咗想運佢過嚟喺日本咁啊可以去啲賽車場度發揮下佢，同埋即係我細個睇谷口順輝啊，討佢哋揸嘛。如果你可以用自己架車喺翻嗰啲賽道揸係。正到爆，即係細個我哋打 GT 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即係玩賽車模擬器又好，你都係揸開啲日本賽車場，你會覺得揸翻自己車嘅感覺係唔一樣嘅，始終。係咯，但係咧，你其實都係香港人啦，你嚟日本都係做嘢嘅啫喎，即係你都周圍走。但係頭先問過你啦，咁你就已經喺度都成家立室咗啦，所以其實好羨慕你啊！見到出賣咗我，我想唔講都唔得，真係。咁但係我見到你有好幾部車喎，我自己有好幾部車。咁我想問下你自己最中意係邊部車？好問題，呢一刻我最中意係 S1000。呢一刻，你不停轉嘅，你嗰個。我唔係點轉車嘅，其實。係，即係想試下唔同嘅嘢。係啊，咁啊越嚟越。因為頭先都話你喺香港都有架 Boxster Spider 啊，有架 Boxster Spider 之前。即係你玩完歐洲車，跟住依家翻到嚟日本又玩。翻日本車係。反而入。因為 parts 平啊嘛。就即係。但係樂趣方面咧，嗱我哋唔好講價錢咁嘅。講樂趣啦，樂趣咧就真係揸翻日本車嘅，夠原汁原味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咁咧當然啦，同人哋我有歐洲車，我有美國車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都係喺日本揸住架 S1000，播住譬如頭文字 D 入邊嗰啲 Eurobeats 啊，你會覺得好 match，成件事好正。咪就係咯，所以。日本車咯，我自己 prefer 就好啊！但係我嚟到咧，我之前識你咧，我見到你個 IG，我見到你有呢部嘢。係。呢部係 Z06。2014年嘅 C7 Corvette Z06。咁Z06同普通 C7嘅分別就係佢係 supercharge 啦。咁兩部車都係 V8嘅，但係呢部就 supercharge 咗嘅原裝。咁 Z06對上咗個 CR1，但係 CR1 嗰啲天價啦，買唔起嘅。呢架車我就5年前買嘅。咁呢部車 keep 咗由7000公里，依家揸到42000-43000公里左右，我諗。咁係咯，一路以嚟我都係揸改改咁啊，換咗鈴啦，跟住之後啲 aesthetic 嘅件啦，跟住焦中尾，跟住之後 pulley 啲 bolt-on 嘅改裝啦咁樣。佢呢一個係幾多 cc 㗎？依架係6200 cc 嘅。但係你依架啲 Aero 都係改過嚟嘅喎。嗱呢個 bonnet 改過啦，跟住呢塊其實都係原裝嘅 size 嚟嘅，不過我就換咗 carbon 咁樣啦。跟住風刀都係我自己換㗎啦，但係就都係黐貼紙，其實冇用嘅呢塊。跟住呢個就全原裝嘅 ，side step 都係原裝嘅，頂 roof carbon 都係原裝嘅，尾翼又係原裝嘅。哇，其實佢原裝已經係好 aggressive 喎個樣。呢部車咧，我一路即係好多人都問我，即係譬如香港朋友又好，因為香港朋友好少見到。係啊，我咯。係啊，咁佢哋問我喂，點解你會買呢部車啊？你唔買架保時捷 GT4 嘅 Cayman 咁樣？呢架車我講我當時買係1200萬 yen 左右，咁當然你要對七算啦，嗰陣時七算即係80-90萬90萬。80鬆少少啦，係啦，80零萬左右啦。咁你80零萬。當然你日本嘅車稅冇香港咁貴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呢個價錢，你買到呢個 package，其實個 cost performance 係好高，我自己覺得 Corvette。咁首先有啲咩咧？你有 Targa Top 啦，呢個係可以開不過係咪自己拆㗎要？係要自己拆嘅，手動嘅。你自己一個都拆唔到啦。一個人拆到嘅其實係咪？不過重少少咯，呢塊拎起嗰陣時，佢有3個扣喺嗰度，拆咗3個扣就開到啦。咁你尾轆啦。V8 引擎啦，咁你 supercharge 還 supercharge 啦，但係即係佢有 NA 嘅版本啦都。跟住325喎條尾胎。335嚟嘅呢條係。325。325係325。仲有跟碳陶瓷碟啦 ，carbon ceramic 啦，咁原裝已經行緊呢個 size 嘅，其實佢係20×12J 嚟。好靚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 package 你最頭即係 FR
跑車，咁你呢個價錢你唔會買到先咯。喺當年，我覺得係。同埋點解我咁想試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喺日本揸住部左軚車好有 feel 啊！我唔要，即係我就係要人哋冇嘅嘢。你到日本咧，我反而唔想揸 JDM 啊，我要揸歐洲車。揸夠啦，係啊，我已經揸夠啦。仲有一樣嘢最特別就係棍波，係啦，我都唔記得講。嚇！呢部唔係好多都係棍波嚟嘅咩？定係多數係？佢有自動波，佢有自動波，但係棍波多定係自動波多啊？我諗50-50啦。50-50啦，但係佢就7速棍波咯，所以即係你係咯，你以前我哋嗰陣時，我買呢架車嗰陣時2010幾年，16年。咁你16年20零歲、30歲，你梗係想買部棍波。係啊，咁你仲要咁大 CC，仲有棍波嘅話，咁我覺得呢部係不二之選。係 man 爆咯，我覺得揸啲車。幾型啊，係啊！即係如果你我個人又唔好 man，但係就呢部嘢我覺得係真係幾型，講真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揸出去涉谷啊、新宿嗰啲，應該係好多人睇。你仲要搞到架車咁嘈係嘛？咪就係咯。我就係話，喂，點解你唔揸出嚟話唔想揸架車喎？因為我成日問你，你好似已經冇咗個熱誠。係啊，冇咗個熱誠啊！你對呢架車唔緊要，我幫你重拾個熱誠。重拾個熱誠。係啦。哇！正啊！正。好緊張啊！正咧。因為多唔多揸美國車啊？冇揸過。冇揸過。真正嘅美國車冇揸過。冇都，佢呢個650真係行。係啊，650匹，650磅拖。哦，就係咁樣。哦，特登整個牌咁樣出嚟。佢整到好似嗰啲咧，嗰啲叫咩？限量版咁樣。其實呢部車最令我 surprise 係個頭冚好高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因為 aftermarket。同埋好大啊！我覺得架車。係啊。冇乜 show car。係啊，比想象中闊。會唔會浪頭唇嗰啲㗎？都少嘅呢部。但係都有 pedal shift 嘅。pedal shift 咧就係俾你toggle 嗰個即係 on off 呢個auto rev match。哦。兩邊嘅 function 一樣嘅。你依家就冇。係咯，着咗燈我頭先見到。係啦，着咗橙字咧，即係嗰個數字係橙色咧，就代表你有 auto rev match。冇驚落底會唔會？唔會。哇，好正啊！嗰個感覺係。好獨一無二啊！呢部車其實真係幾特別嘅。我依家鬆晒，佢都唔會留後嘅，佢有 auto hold 嘅。佢自己有 auto hold，但係我諗呢度唔係太斜咯。超過架旅遊巴，跟住靠右上去。小心啲，快上啲啦。係啊，跟住呢度上去。哇！係咪好恐怖咯？好暴力咧成件事。好正啊！我依家塊面紅啊！佢係啲血谷咗就係啊！其實我盡量都控制自己唔好谷血㗎啦！依家即係電車其實係會快過佢嘅，但係真嘅。哇！但係佢呢個聲色效俱全喎，我係想講。冇錯。佢係一俾落去嗰把聲，成個體驗俾你係原來650匹嘅美轆車係咁喎。冇錯。佢止唔止啊？依家800匹其實。你加埋嗰個 pulley kit 喎。係啊，加埋 pulley kit，跟住之後 intake 頭中尾。好堅喎！其實驚㗎。1300萬yen買到咁嘅嘢，其實係好正，因為物超所值嘅。係啊，因為你揸出去好特別，你唔會同人撞款。係啊。波棍個行程其實就有啲長。美國車 feel 即係嗱，你而家入咗7波啦，係有7個波㗎，係啊，有7個波嘅呢架車。我唔知，我頭先冇睇到呢個。即係呢條喉，你出邊聽其實好大聲，但係你唔踩嗰陣時，你 cruise 緊嗰陣時咧，架車其實唔係又唔 drone 又唔話特別大聲。呢條喉係有牌子定係自己整？哦 Akrapovic 冇啊。但係佢係 mix and match 嘅，我中間係 American Racing 嘅 X-Pipe，跟住仲再加Cox 嘅 header，係美國牌子嚟嘅。咁嗰陣時就美國稅入口稅仲平嗰陣時咯，所以都抵嘅，買翻嚟嗰陣時。或者我講下我而家揸咗即係幾分鐘嘅感受啊，我覺得有啲似大架咗嘅 W204嗰代嘅 C63。C63。係啊，即係成架放大咗，佢嗰啲力啊、delivery 嗰啲力啊，好似嘅，但係佢彎嘅性能，你會覺得冇咁穩。呢架車係啊，我覺得可能個避震有冇得較硬少少㗎？就係啦。係啊，佢而家有少少浮啊。係啦，你而家 Eco Mode 嘛，我係轉做 Track 咯。哦，佢 Track Mode 就嚟埋個避震一齊。係啦。
你應該即刻 feel 到分別。係。平時行 track mode 會唔會好蹬咧？如果慢揸？平時行 track mode 就你會 feel 多啲路感咯，我覺得反而就即係未去嗰個位係你自己頂唔順嗰種咯。真係正好多喎！係咪奇好多啊？即刻係啊，即係冇咗嗰個好浮下嗰個感覺咯，條避震即刻拉得住咯。佢始終 Eco Mode 個避震 setting 就浮啲，咁佢 for 你 touring 啊，即係自己可能行 highway 喺美國咧，尤其是咁你美國揸 highway 就舒服啲咯。因為美國佬唔同日本咁多呢啲彎路啦 highway 嘅話。哇！但係依架車揸出嚟真係殺晒。如果你話佢咁保值嘅話咧，真係唔介意整翻部。你唔好炒啊！唔好以炒車嚟做車主呢個目標。係，我唔會。炒咗我都冇錢做車主。我咁大鑊，要喺你度打工啊！打工先。不過，哇，真係好正。咁耗油量方面應該即係雖然我哋係啊，我哋唔睇，但係佢係幾多度咧個指標？以我所記得啊，4.7公里。1 lit 4.7公里。係啦1 lit 4.7公里。哇！我哋可以計下阿姐要幾錢1公里啊？翻去計下先。翻去計下你字幕。係打翻字幕喺度。即係你一定係中意自己拖波㗎啦 ，ref match。係啊，佢呢個有，就係頭先嗰個功能。如果你自動電腦嘅話，我自己懶啦，我就用電腦為主嘅，我係 keep 做。我係全手動㗎。係咯。咁你覺得呢架車多唔多電子輔助？即係有你呢一刻揸呢一刻我覺得唔多，但係佢絕對係一架 muscle car 咯。佢個頭好長，即係揸出去係會好大體嘅一部車。我 SFS 嗰啲咧，我以前都有揸過嘅，即係份頭咁長嗰啲，但係佢係會 Grand Touring 啲嘅，反而再舒服啲咯。係啊，再舒服。佢有啲似Maserati 嗰部 Gran Turismo，但係正好多咯。係啊，即係佢會實正好多咯。Maserati 都係浮下，俾啲貴婦啊或者二奶揸下咁樣。但係呢部車係絕對係男人嘅車咯。冇錯。Maserati 有樣嘢就係，即係同呢架車比啦，有樣嘢就係唔好嘅就係咧 ，Maserati 整車貴，壞波箱就死啦，又要俾10幾萬出嚟整。呢部車整車貴唔貴？超平。因為睇架車個樣好似好貴，好似好貴，係咪？但係其實真係型又靚又易養，所以我就一路都話點解呢個價錢咁抵？係咯，我覺得你真係唔應該買，你點都要有架呢啲旁身。係啦，買咗之後我都唔知點算。因為你揾唔到一架同等嘅 replacement，你話想換架最好，即係你問我揸拉力458或者誒揸架 Hurricane 細牛咁樣，我寧願揸呢架。呢架惡啲，有性格啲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唔係非主流。係啊，唔係非主流大佬。因為佢 CC 大咧，佢啲波瓦咧，佢一波應該可以去到670，二波應該去到823嘅應該。係啊，因為我就係之前睇 Best Motor 人哋嗰啲試車咧，人哋3波啲彎去2波係1波過嘅。試呢部嘛？係啊，係 ZR1 咯，好似。係好闊嘅呢部車個波瓦。好有 feel，冇諗過雪佛蘭係做到部咁嘅車。係啊，咁嘅感覺。佢係咪原裝？你其實換咗條 Tiling 去做 handling wise。Tiling 嘅就其實 handling wise。佢係咪闊啲啊？比原裝會闊少少。其實啱啱你提完我之後咧，我先醒起呢條係325嘅 PS4S 嚟嘅。呢架車原裝係跟335嘅米芝蓮級數。仲單 size 咗添。仲單 size 咗嘅其實。冇胎啊嗰陣時，係啊冇貨啊米芝蓮，因為你要買到330，你要訂等好耐。哇！但係要擁有部呢啲車，你一定要有好多其他車咯，你唔可以淨係得呢部。冇錯。所以我冇玩過呢啲車嘅咁解。唉，要有呢部車，其實最主要問題就係有陣時你代步唔方便先啦。呢部車，好似你知日本停車場你都泊過啦。係。你咁細個停車場點泊呢部車啫？咁窄，佢係壓晒2條線㗎嘛，因為闊度已經。即係要去一啲，即係唔好去市中心咯。你市中心唔好泊低架車咯。係啦，自動停車場個尺寸咧好得意嘅呢部車。譬如你去商場啦，咁佢咪會有啲機械式嘅停車場線嘅車俾嗰啲嘅，佢唔俾我泊㗎。每一次我一入到去，佢就話啊，你泊出邊平面嗰啲啦，即係佢停車場佢會俾個平面嘅你咯。都好，仲好啊，唔使搭你。係啊，唔使等大佬。波位我揸咗10零分鐘啦，都係要適應咯，個波站。你986唔係有個左軚嘅咩？我哋坐多啲。係啊，都有個左軚，但係佢呢個佢唔係真係1、2、3軚，佢會有少少偏咯。係。揸慣咗冇嘢嘅。係啊，要揸慣。但係美國車普遍都有呢個問題。
再 firm 啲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間原廠個調校未必夠我哋後期換啲避震波。不過佢一過呢啲位嗰陣時嗰啲聲呢個幕咧，我有一次啦，3波落緊少少微雨啦，我真係俾少少油，我想過架的士嗰陣時，我用去 Cup 2，你揸過 Cup 2未啊？我揸過啊，冇溫度嗰陣時好跣啊！哇！一過嗰個鐵嗰個 joint 咧，係架車 slip 咗下，嚇到嘔嗰下真係。但佢後邊嗰啲雜聲係咁樣啊嘛，呢部車，即係頭先過駁嗰陣時，後邊咪咁樣嘅。美國車就會有一種呢啲感覺咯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佢嘅性格嚟嘅。如果佢變到好似德國車咁，佢就唔係呢個價錢啦。都唔係話呢個價錢，即係冇咗佢嘅性格。即係你 JDM 嗰啲 MVH 都係差㗎，係一件好浪漫嘅事。揸住呢部車喺首都高速嗰度有車河。係。即係我哋呢啲唔係成日嚟有機會嘅話，仲要揸架美國車。呢架車我買當年，我好記得。我試完車之後，我已經即刻俾訂，跟住我記得我嗰陣時唔知第一個月我揸咗4000公里嘅差唔多，第一個月，因為真係去邊都想揸呢部車咯嗰陣時。即係譬如我望到有一個人揸部咁嘅車，我會覺得佢係一個花花公子咯。都係嘅。你係咪啊？我唔係啊，一定我死都唔認嘅。有鏡頭喺度，我點認？即係呢啲係好似可能去到歌舞伎町會出現嘅車啊，係咪啊？六本木啊，係我覺得會適合嗰啲地方多過嚟到灣岸咯。呢部車除咗啲聲好聽之外咧，佢其實個外形都好實食㗎。個尾翼我見到係可以校嘅，冇錯。再加埋佢原裝已經係有咗嗰個拋沙板嗰個 lift 啊，令到成件事壓榨好多，有霸氣好多，即係嗰啲細節位就喺度咯。就做得再即係 aggressive 啲咯。但係佢個 traction 都唔會介入嘅喎。好難先㗎。因為都仲有好多位剩嘅喎，始終325胎嘛佢間。咁頭順係咪原裝㗎？頭順原裝嘅。哦，即係佢依部 Z06原裝出嚟係已經包咗一啲基本嘅 aero 嘢。冇錯，佢有幾個 aero package 嘅，佢有啲 aggressive 啲，有啲冇咁 aggressive 嘅。呢個係最 aggressive 嗰個咯，原裝出嚟嘅。哦，即係佢 take option 咁樣揀嘅。take option 揀嘅係。哇！咁有時要揾一部車齊晒 option，又要啱色，又要啱 condition，唔係咁容易。好難。老實我自己買呢部嗰陣時，我唔係好中意呢隻內籠隻色嘅。不過睇耐咗，我又覺得都幾過癮。係啊，其實睇耐咗係會中意嘅。可能我哋都係中意一啲黑色啊，係啊，即係沉啲嘅，係啦，低調啲嘅。因為通常上咗年紀先會中意淺色數，但係睇下又幾正。冇錯。正。不過個臂力都好型啊！即係如果你要做爭字咧，好唔舒服㗎。要適應先，即係好多時一俾油下會多咗一腳臂力。呢架車我都會，同埋我今日對鞋咧好厚身。好厚身係啊！我今日着咗 New Balance，咁啊變咗會挫親。佢係 initial bike 嗰係好型。其實呢架車個臂力係超級正。即係落場就你始終都係咯 ，carbon ceramic 就你要即係 hard braking 嗰陣時，都係等佢個隻碟 warm up 晒先有信心多啲咯。因為佢啲可能仲係上一代嘅 ceramic 咧，凍嗰陣時係唔係好得。但係一新嗰啲咧就反而唔會啦，已經解決晒啲問題。呢啲14年出廠啊，呢部車14年出廠，係仲係上一代嘅 ceramic。一新嗰啲咧好勁，但係你話即係呢架車我會俾幾多分咧？老實俾咯。要睇下你喺咩角度去俾，即係如果你話咩用途係啦，咩用途？如果你話去飛啊，即係飛山路嘅話，係肯定係得60分嘅，我淨係會俾60分啊。但係你話出去同女朋友出去食下飯啊，咁樣去酒店啊，即係譬如香港揸去 Ritz-Carlton 或者 Four Seasons 去食飯咁樣，擺門口。係啊，我覺得好正咯，成件事係。派喺個林寶隔離都唔會話太舒適咯，我覺得佢個樣。非主流啊，佢會顯示到你個人係非主流啊，非典型人格。尤其是香港人比較少見㗎嘛，過 friend 呢樣嘢始終都係。即係所以日本都好少㗎。日本都少㗎，其實。都算少。日本都少嘅。即係同林寶拉里比。係，一定係少過林寶拉里。同埋個內籠咧，比我想象中精美好多咯，因為佢有呢啲乾碳纖咧，係啊，嗰啲 texture 做得好靚，其實。即係佢竟然係一個美國廠 GM 做到嘅嘢咯，係好 surprise 嘅成事，我自己覺得。即係覺得佢係有用心去做呢部車。即係 even 你話呢啲 leather 嘅 finish 其實真係唔差㗎。係啊。喂，但係你呢個可能講緊你Benz C200都未必有呢個 quality 咯。但係我就唔
係好中意佢呢一個軚盤嘅 design，即係嗰啲掣啊，中間啲平嘢啊，就有啲亮咯，好 old school 啦，有啲亮咯。唔知依家新款嗰啲有冇改到？新款改晒㗎啦，但係佢就 keep 翻呢個呢個 OK，呢個可 driver 以接受 focus 嘅呢個 cockpit 咯。咁佢以前新款呢度就成排都係掣咯。係就將呢啲啊呢啲全部係啊，就全部改晒喺度，冷氣啊咁樣。但係反而我可能會中意咁樣。呢個就呢度就好靚㗎，我覺得真係。我覺得好靚，係主要都係個軚盤就遜色少少，可能新款嗰啲會靚。所以話啦，你講翻你話俾評分啦，其實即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最主要個位就係啱啱我哋都講過，就係性價比啦。呢個價錢買得呢架車，佢係值8.59分嘅啦。即係你仲有咩可以投訴啊？佢新車係幾錢㗎？知唔知？新車咪12萬美金左右咯，嗰陣時11萬都冇喎。其實你係日本先咁貴嘅啫。新車我諗9萬尾左右，連埋 option 落地可能10萬中少少美金。佢嘅競爭對手其實係咩車咧 ？Boxster Cayman 已經唔係呢樣嘢啦，即係已經超越咗佢哋 Cayman。係啊 ，Boxster 又唔係 M3、M4，但係亦都唔係咁 aggressive。我覺得佢係對標 Maserati 嘅 GT 咯，或者 Porsche 嘅 Panamera。如果波子，但係嗰啲嘢反而係咩喎？嗰啲係 Touring 係咯。所以冇啊！呢架車嘅定位都好特別，好獨特，係好獨特。同埋佢張凳又舒服咧，即係成架車好舒服，你唔會覺得揸佢係一件苦差。係啊，即係你咪話揸長途嗰啲，其實都唔辛苦嘅架車。係啊，真係。坐墊又舒服又。其實幾適合穿州過省嘅喺日本，即係揸翻大膽咯，陣間。唔好啦，依家好熟路喎，驚我。唔好入錯波先啦，下次翻嚟。係咯，你都中意呢部車？好中意啊！因為其實即係你問我，其實佢真係似一架放大咗嘅 C63。係，都係。係，再比 C63更加彎路忙、直路狂咯個感覺。但係我冇認真去試呢架車嘅彎路。其實呢架車嘅彎路，其實應該彎係好正，好正。應該會好過 C63啊！我覺得都幾想試下喺賽道揸呢款車。如果即係遲啲有機會嘅話，係我覺得我下一個 owner 啦，到時就就呢部嘅，即係可能遲啲實有機會嘅，即係呢啲係。我自己都想睇你揸呢部車，其實好正。Fuji Speedway 咯，即係你呢啲大場咪啱揸呢啲車咯。即係我又唔會 push 到架車好勁，但係好想試下係一個喺安全嘅情況之下 push 架車係一個咩感覺？即係俾7成力、6成力，可以去到咩？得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俾個 like Jackie，咁認住呢間車房啦。我哋嚟日本嘅朋友仔咧，咁就可以聯絡翻佢。歡迎。好感激佢咁樣俾架車我試啦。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試下你其他車啊。可以。好，下次見。